歡迎嚟到蠔油天地，我哋今日嚟到一個地方叫世界之窗。你哋嘅爸爸媽咪應該細個嘅時候嚟過㗎。世界之窗係一個地方，可以俾你見到全世界嘅著名景點。我哋而家一齊快啲入去買飛啦 ！Let's go！ 我哋買完飛啦，我哋睇呢個旅遊指南，睇下有咩特別景點先。有極速富士山、空中花園、泰姬陵、大洋洲區有悉尼歌劇院，歐洲區有巴黎艾菲爾鐵塔，仲有鬥獸場。哇，好多地方啊！我哋快啲入去睇下啦！呢個就係世界廣場，夜晚會有啲節目舉辦㗎。呢度可以買護照，用嚟吸引。3個國家紀念章免費蓋章，紀念護照裡面融匯了43。首先嚟到柬埔寨嘅吳哥窟，呢度係東方4大奇蹟之一。哇，你睇下幾大？不過真實嘅吳哥窟係比呢個大15倍㗎。呢度係位於印尼嘅婆羅浮屠，都係東方4大奇蹟之一嚟㗎。呢度就係緬甸嘅仰光大金塔，成個塔貼住金箔，係世界著名嘅佛教聖地。呢度就係新加坡嘅魚美斯雕像，係新加坡嘅標誌同埋守護神，同埋真實嘅魚美斯雕像係真係咁大㗎。呢度係日本姬路城天守閣，有好多嘅櫻花㗎。因為富士山維修緊，咁我哋睇住模仿緊日本嘅鳥居先啦。餵魚5蚊喎，我哋而家就喺模仿緊日本嘅鳥居餵魚。哇，搶咯喎！邊個？OK。我哋而家入去極速富士山睇動感影院啦。我坐到最前啦，唔知刺唔刺激嘅咧？有個雪球碌落嚟，跟住咧爆炸，跟住有啲火花飛過你嘅頭上面，好刺激㗎！呢度就係模仿印度嘅泰姬陵，佢哋係用白色嘅大理石砌成㗎。真實嘅泰姬陵係比呢個大6倍。呢度都有得玩咖啡杯㗎，準備玩啊！我哋啱啱就喺呢個位於馬來西亞嘅馬六甲海峽清真寺度轉咖啡杯，呢度仲有表演睇㗎。我哋而家去呢個空中花園搭吊車，我哋而家出發啦！邊度啊？好似玩具咁啊！係啊。Tower Bridge 你有個玩具啊？有啊，有個模型。於1703年所建的私人湖。你咪當好似小小世界。呢度係泰國嘅四面佛，啲人會順時針嚟祈禱。呢度仲有迷你版悉尼歌劇院。呢度仲有船仔同船魚木馬玩㗎。我哋而家揸緊船仔，小朋友都可以開㗎，都可以揸。我哋而家玩呢個穿越歐羅巴，我哋搭火車去穿越歐洲。羊同牛肉點會紅色咧？
鵝、牛同埋雞，有荷蘭上風車，可以到街市。呢架車幾舒服喎，你睇下嗰度有艾菲爾鐵塔啊！好啦，各位乘客，我哋而家到站啦，希望你哋中意呢個穿越歐羅巴啦。呢個就係法國嘅米歇爾修道院，呢個就係模仿法國巴黎高劇院嘅加里葉宮雕像啦。呢個就係位於意大利嘅羅馬鬥獸場，位於法國嘅凱旋門，同埋都係位於法國嘅艾菲爾鐵塔。呢度有巡遊表演。呢個就係阿爾卑斯冰雪世界啦。如果你哋識溜冰嘅，咁你可以喺呢度溜冰㗎。不過我就唔識溜冰啦，所以我就冇份溜冰啦。今日我哋而家就搭越野車玩射槍遊戲啦。呢度有美國嘅白宮總統樹喺入邊㗎，上面仲有總統山，有4個著名總統嘅人頭雕像。你哋見唔見到呢？畫面上面好細嘅耶穌山，係位於巴西嘅，喺上面啊。呢度有迷你版嘅紐約，仲有迷你版自由神像添。哇！真係好多唔同國家嘅迷你版景點啊！呢度仲有機動遊戲同埋花車巡遊添啊！咁今條片就差唔多啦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啦，拜拜！